又係我迪路，隔咗成個月啦，好耐都冇撚拍片啦。咁翻嚟就係拍呢個鳩 deck 啊，又係繼續拍翻呢個。咁點解咁耐都冇拍片呢？一來係懶啦，二來真係好撚多嘢做啊！屌，我好撚唔想翻工啊！屌，你哋快啲揾求其百幾唔多啊！屌，億幾兩億個啊 subscribe 個 channel 又好，點都好，抌撚晒啲錢俾我，唔撚想做嘢我真係。好，鳩嘢講完啦，咁就開始講今日鳩 deck 啦。咁今日係乜嘢鳩 deck 咧？咁啊睇翻啦，香港而家8月幾啦，熱撚到撲街啦，同埋係咩時間呢？就係呢個小學生、中學生嘅放暑假系列啦，8月幾。其實應該條片係6月頭或者7月頭鋪出嚟嘅，但係真係好撚忙，冇撚晒時間，屌！好啦，咁 deck 同呢副咁嘅夏日熱辣辣有咩關係咧？咁睇下副 deck 係乜撚樣先啦。好啦，副 deck 就係咁嘅樣啦，睇落好似係地抗啊，又係攞啲地去爆人頭啊，又粉爆人哋咁。咁粉係啱嘅，地抗都啱嘅，但係點樣做咧？就要睇呢副嘢嘅或者張 main 卡啦。咁一陣間會講到嘅。咁我睇下第一張卡先啦。咁第一張卡啦，照舊啦，都係要打神地啦，冇神地唔識砌 deck 唔識玩嘅。咁第一張一定係用呢個組運嘅啦，主要都係要佢條契域嘅啫。咁就聽回啦，自己發咗 burst 之後咧，就可以手牌出翻張 burst 卡嘅啦。咁玩藍 deck 玩地又有 burst 嘅，咁一定要落佢啦，唔使理噶啦。好啦。下一張啦，就係呢個巨人王子嘅，咁呢個位打2打3就見仁見智嘅。咁佢條效咧就係自己手完呢張卡嘅宣布咧，可以當場上面嘅宣布一齊做計數嘅。咁主要都係要佢條名效啫，3蚊2輕減，抽2 DD 啊。咁呢啲抽卡紙又可以當場上面輕減宣布嘅，咁要打噶啦呢啲嘢係。好啦，到下一張啦。如果以前有買禮盒嘅人咧，就會有呢張啦，最嚴厲父親啊，超人太郎啊。咁呢張嘢咧就係呢副嘢嘅其中一張名件啦。咁佢係條奇效嘅，納數同呢張卡啦，相互 end step 嘅時候咧，只要自己粒蘇入墳咧，呢張嘢就可以翻手啦。咁可以做到一個回收嘅。佢就係一張 burst 卡嚟添。咁條件就係自己食血之後啦，炸對面一隻cost 8以下嘅 spirit 或者 OT， 炸到嘅話自己仲可以抽1，有啲隻可以照出嚟啦。咁幾靚嘅條 burst 效係。咁主要咧都係睇佢條 level 23相互攻階條效，佢係 fresh 位嚟嘅。係公家就做到噶啦，咁條效係咩戇鳩嘢咧？就係呢隻嘢自爆，然後炸合計 cost 8對面嘅 spirit 嘅。咁聽落好似好簡單啦，咁衝過去啊，好似中東佬咁自爆咁炸死對面咁。咁如果你就咁睇單卡或者就咁將呢張嘢擺落去啲超人 deck 度咧，咁可能就真係咁嘅效嘅。但係配埋一陣間講嗰張卡咧，成件事又唔撚同晒啦。好，咁繼續睇翻啲戇鳩 spirit 先啦。咁下一張就係呢個喜幻篇哥倫姆啦。咁 set 低張卡啦，自己加卡加到2以上嘅時候就係無視條件發動嘅。咁有少少難嘅。咁睇翻條 burst 效果就係對面增手之後啦，咁自己垃圾桶藍色一張地卡可以免費配置嘅。配置到嘅話咧，咁對面就皮2隻 spirit， 然後呢隻有召喚啦。由 level 23呢隻擋嘅時候，聽一回咧就可以吉值。咁主要都係要條 burst 效派翻啲地出嚟啫。好啦，下一張啦，就係呢個 LM 紙啊 ，Tiger 嘅老豆啊，超人太郎啊，都係一張超人紙嚟嘅。咁佢條加速效嘅 main step 4蚊2輕減嘅，自己開4 deck 啦，由4以下嘅藍色地卡一張咧可以免費配置嘅。之後仲可以入一張超人名嘅 spirit 卡入手添，由其他卡咧就任意翻的底啦。由呢張係拍手完嘅，到呢張係召出嚟啦，8蚊6輕減召出嚟 level 23買打嘅時候咧就炸對面 cost 9以下一隻 spirit 嘅，仲係兩春嘅添呢隻嘢。咁點講好咧？呢張嘢你真係無可奈何咧，先召佢出嚟打人嘅。但係正常都要佢條加速效嚟做色牌啫。好啦，到下一張咧就係我逢係砌親藍 deck 啊、地 deck 啊都好撚中意用呢張嘅。呢個武器 collector LT 啊，咁啊張 burst 卡嚟嘅。咁條件就係啦，對面消滅或者破壞咗自己 spirit 或者地之後咧，咁自己手牌或者焚嘅地卡咧，全部可以無費任意配置嘅。咁之後召呢張嘢出嚟啦。然後到 level 23呢隻嗌打嘅時候，自己抽3跌3嘅可以。咁主要都唔會攞佢嚟打嘅咧，都要佢條 burst 效，即係你前面召啲奇怪狀嘢啊，或者轉勝嗰啲奇怪狀嘢之後咧，再唔係你擺一巨人王者喺度咧，逼對面搞走佢之後咧，你就開呢張嘢拍晒手牌啊、焚啊嗰啲地全部出晒嚟嘅。我先咁中意用呢張。好啦，重頭戲啦，終於嚟到就係呢張夏天嘅海水浴啊。咁呢張嘢咧係有個時間限制嘅，即係唔係咩禁卡唔係咩嘅，佢純粹一個時間嘅限制性嘅啫。咁佢嘅限制時間就係呢個6月1號到呢個8月31號啊。啱啱好就係呢個暑假，啱啱考完試啦，6月幾，由你7月幾夏令又好，放暑假又好，差唔多噶啦。由你8月真係放暑假啦。咁呢條片就8月中係咯，8月中先鋪都去做，因為屌同埋我冇暑假放，我唔撚抵得你哋有暑假放。好啦，咁講完佢時間限制啦，咁佢條效咧就係 level 1 2永久效嚟嘅，自己藍色嘅 spirit 破壞咗嘅時候啊，即係唔理自己破壞或者對面破壞啦，咁對面 deck 咧就要粉一張嘅。如果呢個效果粉到係 spirit cut 嘅話咧，咁你炸嗰隻嘢就可以皮太流暢啊。由到 level 2啦，自己藍色嘅 spirit 全部 level 2當 cost 咁犀利嘅，主要都係要佢上面嗰條效啫。咁點玩法咧就係配翻佢上面嗰張 burst 嗰張太郎啊。嗱，咁睇翻條效啦，咁啊超人太郎條效咧就係 flash 撳掣炸咗呢隻嘢佢，咁後面唔使理啊，主要都係佢自爆呢條效啫。咁你就去觸發佢塊地嗰條效啦，就係自己藍色嘅 spirit 破壞咗嘅時候咧，對面反 deck 如果粉中 spirit 咧就可以流暢。咁呢張嘢係冇限 turn 回嘅，你拍晒3張咧就粉對面3 deck嘅。咁你粉中對面 spirit 咧，咁呢張嘢就可以流暢。但係佢仲係相互攻階緊啊嘛，咁你再撳掣，然後再觸發，再撳掣，再觸發，你就不停問對面有冇嘢做。咁你知對面冇嘢做啊，但係你規則又好，搞鳩對面都好，你又不停問對面有冇嘢做，然後你不停撳掣炸佢。即係點講咧？你當你儲齊晒呢兩樣嘢咧，你就係一個有不死圖騰嘅中東佬啦，就係無限再生不死圖騰添。你衝過去自爆開不死圖騰，衝過去自爆開不死圖騰，打 Q 對面。咁呢副嘢就係咁嘅爆頭位嘅。咁當然啦，你要做到呢啲嘢，咁你要不停砌
抽卡啊、濾卡啊、抗人哋啊。咁後面咧就係講點樣抗人哋噶啦。好啦，到下一張啦，就係呢個大海門嘅。咁呢張一定係抗字嚟啦。咁有轉勝嘅，轉勝條件就係自己坑3或以下啦，自己或者對面扣血嘅時候咧，咁呢張就嗌轉勝噶啦。由場上面有預備區抌一珠落呢隻嘢度啦。有作為地卡嘅時候，雙號公街咧，藍色以外 Spirit 嗌打嘅時候咧，咁就一定要喺預備區度俾一粒珠落墳咧先可以打嘅，要交稅啊。好啦，到佢轉勝咗之後啦，呢個海門機兵啊 ，level 123呢張轉勝嘅時候啦，無視 Brave 嘅 cost 數啦 ，cost 6合計對面嘅 Spirit 任意破壞嘅。然後到 level 123嘅雙號公街後啦，同 Amy 一樣嘅，都係要交稅嘅。好啦，到下張啊，就係呢個藍世界嘅原版藍世界嘅，因為呢副嘢有起玩啊嘛，咁用翻原版好啲嘅。咁呢張嘢都有轉勝嘅，自己卡5以下啦，自己或者對面扣血嘅時候咧，咁呢張嘢或者俾人離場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回翻粒數廿轉勝噶啦。咁然後作為地卡嘅時候咧 ，level 1呢張嘢配置嘅時候，對面創界神全部都係翻晒空間嘅。level 1永久後對面嘅 Spirit 嗌呢隻 Spirit 召喚阿黃藍馬轉勝嘅時候，發揮之前咧，咁你又皮低自己一隻藍一色嘅起幻 Spirit 咧，可以無效一條效果噶啦。好啦，又到右手邊啦，藍世界轉勝嘅時候咧，對面一隻 Spirit 又或者冇起幻系統嘅創界神炸咗佢嘅，然後佢就有條金環回歸後添，對面效果搞走呢張嘢嘅時候咧，就可以變翻 A 面進行一個配置嘅。由佢 level 1自己公家嘅時候，系統自己起幻藍色嘅 Spirit 全部係唔會俾 PP 比拼破壞嘅。咁藍色嘅地一定要落去啦，大部分啦地抗都係落去啦。好啦，到下張啦，都係一張抗字嘅 number 47地嘅。咁呢副冇封印嘅，咁就係睇佢 level 1、2嗰條對面公家效啫。對面冇合體 Spirit 嗌打嘅時候咧，對面一定要喺預備區度切一珠落墳交稅嘅先可以打嘅。咁你配埋大海門咧，咁對面就俾2蚊啦。好，繼續喺呢啲咁嘅收稅地方啊，呢個海主大口啊。咁佢 level 1、2啦，雙號公家嘅時候 cost 以下 Spirit 唔俾打，咁防速攻嘅啫，咁基本上遇唔到嘅。主要係要佢條下面嗰條 level 2效對面公家嘅時候啊，對面 Spirit 嗌打嘅時候，如果對面唔喺預備區度俾1蚊落墳嘅話咧，咁就唔可以發呢個 Spirit 嗌打時、戰鬥時或者合體攻擊時嘅效果嘅係。咁即係如果你對面嗌打想抽1嘅話，咁啊大海門俾1蚊，即係7地俾1蚊，海主大口再俾1蚊嘅，仲未計你呢啲地全部係可以重複嘅添啊。好啦，到之後啊，呢7個位啊，就係啲抽卡紙啊，咁你中意啦，抽3跌3，抽3跌2，抽3跌1，抽2跌1，抽2跌2，抽1跌1，抽0跌0，抽5跌5都好，你中意啦，睇手型嘅啫。到一個防止位或者一個 con 位啦，就係呢個 Overstar 啦。咁佢係一張 Mirage 嘅仲係，咁佢 Mirage 3蚊2輕減嘅。咁呢張嘢 set 嘅時候就空間坐珠落自己落墳度啦，然後就係自己同對面嘅血咧係唔俾增加嘅，由1 turn 就可以扣1格嘅啫。咁點樣搞走呢張嘢就係本來 cost 7或以上，自己或者對面嘅 Spirit 用本來 cost 支付召喚，然後仲要係同一個 turn 度嗌打咧，咁就可以拆咗呢張嘢啦。有作為 Magic 嘅時候咧，4蚊3輕減就係吹對面一隻 Spirit 或者 OT 翻手嘅。到下張啦 ，Over Tower 咁佢2條效都有用嘅，咁睇佢條 Mirage 效先啊，3蚊2輕減。咁 set 緊嘅時候，自己粉對面嘅 deck 效果嘅數量加到1張嘅，又或者雙號公街嘅時候佢有個 flash 嘅，炸咗呢張 Mirage 佢，又炸對面最高 cost 嘅 Spirit 或者 OT。咁你話佢 set 低嘅時候可以做一張防止或者做一張強力爆頭都得，因為你可以配埋張太郎同塊地，你塊地本身粉1張啊嘛，咁佢觸發佢 set 緊嗰時嘅效果可以粉多張，即係粉2，老臉搏對面用 Spirit。有作為 Magic 嘅時候咧，佢 main set 自己抽3跌2嘅，係嗰啲抽卡字嚟㗎啦。好啦，到最後啦，玩地抗一定要有嘅，我最中意嘅限一指啊，大興土木啊，咁主要都係佢條 main set 炮啦，自己墳裏面嘅紅綠藍地咧，全部係免費配置嘅係。咁下一指打就打啦嚇。好啦，咁呢副夏日熱辣辣專搞暑假小學雞咧就係咁啦。咁啲嘢睇落都唔難收嘅，最難收我估大興土木啩，我估同埋嗰張海主大口係比較難揾嘅。而家係海掃肉有重出過幾次，但係都冇咩人玩嘅，咁好易收啫呢啲嘢係。或者係禮盒嗰張太郎咯，因為以前啲禮盒應該冇咩人買，哇我估屌。好啦，咁睇下有咩要改啦。咁大概就係呢啲啦，就係嗰啲抗紙啊、抽卡紙啊，同埋嗰張叫地哥雷姆，你中意嘅話就可以執走佢啦。咁有咩 option 俾你揀咧？咁睇下啦，都係繼續嗰啲抗紙嚟嘅，都係全部對面唔俾錢又唔俾打嗰啲系列嚟嘅。咁如果把刀咧就合埋自己落創界神度嘅添。咁就你見自己有咩可以抗到人哋嘅紙咧，咁你就擺啲入去就得噶啦，唔使跟足我嘅係。主要都係俾對面打啫，又等你自己抽到張太郎咧，就可以直接縫出嚟，又就喺度自爆、復活咁樣玩真係。好啦，咁大概就係咁多啦。咁都係啦，繼續啦，講翻啦。個 Fred 個鋪咧係未死嘅，你只要繼續打落去咧，我就會有下一條片嘅新嘅來源去整噶啦。咁之前嗰個師兄想整呢個司機嗰副嘢咧，其實係整好咗 PowerPoint 啊，係真係未得閒錄嘅啫，真係好撚忙啊屌！我都想放暑假屌，好撚唔公平啊！點解翻工冇暑假放啊？屌你老母臭閪啫！我好想日日就瞓喺屋企度，乜撚嘢都唔做，開大個冷氣攬撚住條女啊屌！搏完嘢就喺度玩 BS 卡，又可以玩陀螺，屌你老母臭閪啫！越講越撚興啊屌傻閪 BS， 佢永恆制唔撚出嘢，我真係冇撚嘢好講。佢對上出嗰個金卡表完全真係攞鳩嚟搞嘅，屌你老母臭閪，都已經唔撚出，你仲要出金卡表搞鳩？佢真係要撳啊要搞嗰啲佢又唔搞啊，就係見邊副多人玩咧就搞邊副，屌你老母臭閪，你唔搞光啟，屌啊好撚煩啊真係。下次等埋個 friend 得閒就講呢個金卡表啦，老屌又翻呢個老屌街頭啊，又 deck 就繼續講啦，望就望今個星期或者下個星期可以出到啦。呢個司機系列講完司機就七魔唔係唔得，但係七魔其實你上 Facebook 啊或者 Twitter 揾咧，其實揾到好撚多人砌到咧，都唔算一副好特別嘅 deck 嚟嘅真係。如果想砌呢個特殊向鳩
鳩 deck 向嘅話，咁你之前出咗同人卡，你跟個向砌其實都大致上差唔多個樣噶啦，係佢真係冇咩特別嘢變咧。屌，差唔多啦，就係咁多，差唔多啦，唉，完。